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Ken 啊。咁上一期咧，我哋講咗活動嘅中心區域啦。咁呢一期咧就會講下我哋左右兩邊啦，要佈置埋啲乜嘢啦。成個現場嘅左邊咧就係我哋嘅打卡點啦，大家可以到影相啊、打卡啊。跟住就係4個3x3嘅帳篷啦，用嚟做服務區嘅。喺天幕嘅右邊咧就係我哋嘅活動大市集啦。現場一共有22個市集攤位嘅，擺滿晒咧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現場所有嘅帳篷同埋市集台咧，都係掛滿晒燈光嘅，真係好靚啊！市集中間仲有一部電視啦，可以放啲活動嘅 video 啊，仲有寫住活動資訊嘅 A 字架啦、展示櫃啦。咁喺現場嘅後邊咧，仲收埋一部發電機嘅，有佢咧就可以保障你喺戶外嘅用電需求啦。好，咁呢一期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活動現場啦。大家覺得點？係咪唔錯咧？無論係細活動定係大市集，我哋都可以幫你實現。活動租借，揾廣告小丑，記得關注我哋啦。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